OK， 2、3，嚟都係2個圈啊！阿 Sir 而家練習呼拉圈啊！啊，幾好喎，唔錯啊！哎呀，好嘢啊！你隻手提高，隻手提高係。慢慢，唔好心急。其實人哋仲要開10秒啦。係啊，啱哦，好嘢喎！成功啦！嗱，又試下姑姐頭先同你慢慢練一次嗰次啊！我哋又示範一次先，慢動作，準備開始。條腰喐。咁樣，姑姐話咁樣係要練習喎。條腰。你條腰都冇喐，係咯？你條腰點解喐啫？你條腰冇喐。係啊，幾好啊，唔錯啊！頭先練習都冇啲條腰會喐㗎嘛。啊唔係，你拱佢前面個呼拉圈，拱佢前面，係啦係，再嚟試個係。係。哇，有3下定4下啊！